早晨，早晨。而家咧，我就喺奧入瀨溪流隔離嘅呢個星野，呢個係奧入瀨溪流入邊唯一嘅酒店嚟嘅。而家咧，朝早嘅6:45啦。由於我而家行緊168嘅關係，其實我仲冇食早餐嘅。咁不如我係食咩咧？嚟呢度咧，吸下啲負離子。芬多精當係我嘅早餐啦。咁啊，等大家行一行咧，朝早咧冇人嘅奧入瀨溪流，呢度就係住嘅酒店嚟嘅。哇哦，好多芬多精啊！因為而家落住微微細雨。奧入瀨溪流一年四季嚟咧都有唔同嘅風景，夏天可能係最靚嘅時候咯，滿眼咧都係綠色嘅，你見到。當然好多層次啦，佢嘅綠係深綠、淺綠、暗綠、翠綠，唔同嘅綠色。地下咧好多地衣嘅青苔。呢度嘅青苔咧有300幾種啊！成個日本嘅青苔當然好多啦。日本就有呢個 Koke 嘅文化嚇，青苔嘅文化。中式嘅庭園咧就冇呢一方面嘅追求。日式嘅庭園其實大家睇過我啲節目咧，我自己就好中意睇青苔嘅，因為哇呢個叫做 Yakeyama， 係啦，燒山啊！係唔係香港嘅燈神喎？呢個真係燒山嚟嘅喎。奧入瀨溪流公園，我而家行去伊斯基多石之湖啊，石湖啊嚇。大啖大啖咁樣吸一啲芬多精。而今日嘅日期咧，就係七夕啊，農曆嘅7月7日，亦都係一個中華文明入邊咧最浪漫嘅節日啦。因為中國人同浪漫咧，基本上係絕緣體嚟嘅。你睇翻中國古詩入邊咧，係冇一個愛字嘅，我哋唔講愛嘅，戀都冇啊。唐詩入邊你幫我揾出嚟啊，戀同愛啊，情情塔塔嗰啲好少㗎，除咗咧七夕。7月7日長生殿，夜半無言私語時，都係要匿埋咧，即係唐明皇都要匿埋先至談到戀愛嘅。即係中國人對於愛情係好濕塗嘅，即係其實呢樣嘢當然就同呢個日本人係一脈相承嘅。日本人都係對愛情係極之低調同埋濕塗嘅。romance 呢個字咧就係日本嘅國民作家咧夏目漱石翻譯出嚟嘅。中文入邊係冇浪漫呢個字嘅嚇，幾千年嚟。romance 呢個字咧係因為咧係全世界最浪漫嘅人係咩啊？ Latino，OK，Despacito。咁啊，但 Latino 咧，你中意嚇即係 Espanol 嘅文化啦，或者係拉丁語系嘅文化咧，你會覺得啊 Latino 嘅人咧好浪漫，即係拉丁人啊嚇。所以 Rome 咧就代表浪漫嘅羅馬嚇。所以咧，羅馬人啲行徑咧就用 romance 啦。咁啊，點嚟到明治維新嘅時候咧，呢個國民作家夏目漱石咧就開始諗下點樣翻譯呢個 romance。佢將浪同漫兩個咧中文字咧漢字啦嚇，日文漢字咧 combine 埋一齊，滿寫咗出嚟啊！浪咧當然浪蕩啦，或者浪人啦，原本嘅意思係咁樣嘅嚇。就變音同埋義咧，佢兩個都達到咗嘅。佢就呢個係有史可據嘅嚇，即係卒之咧
romance 咧呢個字咧就俾夏目漱石咧翻譯咗英文嘅 romance 呢個字，浪漫啊嚇呢個字翻譯咗出嚟啦。佢本身亦都有好浪漫嘅作家啦，即係曾經咧佢教英文課嗰陣時咧嚇 I love you， 即係呢句嘢英文咧就係好直白嘅，好直白嘅嚇，即係知西人咧講嘢就比較直白一啲。然之後咧，佢啲學生就諗住翻譯呢個字啦，就問最好嘅翻譯係咩咧？I love you。你知唔知夏目漱石點啊？夏目漱石啊嚇，點樣教佢啊？夏目漱石話咧，我哋日本人係唔會講 I love you 呢個字嘅。如果你真係要將呢個字咧翻譯得好有文化水準嚇，你應該話月は綺麗ですね。今晚嘅月光好靚啊！呢個就係日本人又好，華人都好啦。咦，我哋點解行唔到入去嗰個溪流嘅？係咪？應該行嗰邊喎。我行咗大路啊，我應該行嗰邊先行入到去溪流。日本人又好啦，或者係中國人都好啦，傳統咧，我哋唔會就咁直白㗎。I love you， 我愛你咁啊！現代人先至會咁樣嘅啫。自古以來咧，我哋咧會用啲暗喻啊、隱喻啊，表達我哋嘅感情嘅。而呢一種係升華咗嘅。佢嘅意思係話，今晚個月光好靚嚇。Suki 同埋 ski 咧就好個音好近嘅，月光同埋喜愛，其中一個原因啦嚇。另外一個原因就係話咧，月見咧花見、月見、雪見嚇，雪月花時最懷有。月見咧本身咧就係日本好浪漫嘅一種詩人嘅情懷嚟嘅，所以佢話咧，佢話綺麗ですね，即係今晚嘅月光好靚。下一句咧，佢冇講出口嗰句先至係餡嚟嘅，呢一個係頭盤嚟嘅啫。個餡就話今夜は君は僕のもの，今晚咧唔該你留低陪我啦。係啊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即係日式嘅表白啦、告白咧，其實係比較同中文一樣啦嚇。金風玉露一相逢，便勝卻人間無數。即係我哋嘅感情係好含蓄嘅。七夕嗰陣時，一年一次啊！嚇，雀巢上邊咧，先至牛郎同埋織女咧，先至會相逢嘅，先要見一年見一次嘅啫。所以咧，無論係中國古典文學又好，日本嘅文學都好啦，係推崇一啲咧好隱晦嘅、好低調嘅、轉彎抹角嘅，係啦，呢一種咧表達嘅方式咯，對於愛情嘅表達方式咯，呢個同西方文學咧就好直白嘅 ，I love you 咁就會講出口。我哋唔會將愛咧講出口嘅。係啊，你話究竟邊一種好啲咧？係直白好啲啊，定係好婉轉地表達感情好啲啊？大家當然可以留言喺度啦，即係講一講你嘅意見啦嚇。我自己咧，嗱，你中意睇文學著作又好，中意睇唐詩宋詞都好啦，可能你會中意即係好婉轉啊，好隱晦啊，暗喻啊，係啊，對於愛情嘅呢一種表白啦。如果你係受咗西方教育嘅，可能你中意好坦白地咁樣告白啦，即係逼動啊嚇 ，I love you, I still love。咁啊呢樣嘢咧就文學家就覺得I still love 咧係擺喺心入邊嘅，即係我愛你啊，你應該擺喺心入邊嘅。你講出嚟嗰句咧，就要係有一個回味嘅餘韻喺度咯，即係佢哋日頭見到咧就いい天気ですね，其實呢句都好多意思嘅喎嚇，即係啊今日天氣好好啊咁樣啊いい天気ですね，佢話今日天氣都好好啊，即係雖然係落緊微微細雨啊嚇，有咁多嘅哇到咗條橋啦。有咁多嘅負離子同埋芬多精陪住我。琴日咧呢度咧就落緊大雨嘅，啲洪水暴發，哇！真係喎，
去俾大家欣賞一下。呢度咧就到束峽橋啦。呢個咧就係奧入瀨河流啊，本來係溪流嚟嘅，而家變咗係黃嘅河流，係因為咧琴日係落緊暴雨啊。哇！啲樹咧都冧咗，原本好清澈嘅一條河流啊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嘅之前一條直播啦。而家啲水已經退咗啦，哇！啲樹都吹冧咗啊 ！Oh my god！哇！我都未見過啲水咁黃嘅奧入瀨河流啊，都唔係溪流嚟嘅。哇！琴日淨漲到上嚟上邊啦，琴日係水浸啊，今日已經係落咗水位已經低咗好多噶啦。咁呢度咧有一條棧橋啦，咁啊就可以行入去森林入邊嘅。哇！呢度琴日啲水都浸到嚟呢度啊！你睇下，都係水浸嘅痕跡嚟嘅。